目啦。咁我呢個題目咧就話咧有隻輪船啦咁就俾兩隻拖船咧 A、B 嚟到去拖住佢嘅。咁啊 A、B 嗰個拖船嘅拉力咧都分別俾咗我哋咧係10000個牛頓。咁我題目咧就係求作用在輪船上嘅合力，即係簡單嚟講咧。其實即係話我哋咧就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即係話有兩個力，一個咧就係一個咁嘅力，一個就係咁嘅力。咁啊相夾角咧就係70度。就問咧呢兩個拉力係幾多啫嚇？咁樣就為咗方便咧你嗰個描述咧。咁呢一個東南西北啊，俾咗我哋嘅。咁呢個咧就向北啊。咁啊換句話講咧，呢個咧就係向東啦，即係話呢個咧係向東嘅啊，呢個向東嘅。咁樣呢個咧就會係北偏過嚟東邊咧20度啦，就係呢一個。咁我哋就將佢點樣去計嗰個合力咧？我哋咧就要首先將呢一個向東即係北向東20度呢一個咧個力咧就拆分開做兩個先嘅。嗱咁首先咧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將呢個首先咧我哋咧就要將呢個我或者用藍色你睇到啦嚇，藍色呢個力咧係拆分開做兩個力啊。咁啊一個咧就係拆做咧水平方向，即係呢一個啊。另一個咧就拆做垂直方向嘅。咁啊拆做兩個力。點解要拆做兩個力咧？因為咧我拆做兩個力之後咧，就呢個水平方向嘅就同另外呢一個紅色呢個水平方向咧就加埋佢，就好似即係3加4等於7咁樣加埋佢啫啊。咁我記唔記得？記唔記得？係咪3、4、2、0？係咪？咁呢個咧就係9、3、9、7，係嘛？我抄書嘅啫，咁得明啦喎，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而家咧就變咗將呢個問題咧，嗱，做咯喎。嗱，而家咧，我哋咧就將呢個咧藍色呢個部分呢一個咧，就變咗做3420。如果將呢個3420加埋落嚟呢一度，係咪？咁即係而家變咗呢一個咧，就變咗係3420咧，就再加埋10000變咗13420咯。好啦，咁你睇得到咯喎，嗱，即係話咧，我呢個水平方向嗰個力咧。就係綠色呢個啦，就係13420。然後咧藍色呢個咧垂直方向咧就係9397。咁我哋頭先已經講咗啦，我哋咧就只需要咧就將佢咧用個不是定理將佢相加。呢一個咧就最終咧橙色呢個咧就係最終咧我哋嗰個答案啊嘛，係咪先？咁就話將呢個13420嘅平方。再加9397嘅平方，將呢兩個平方加埋，然後再跟好，再將佢開方，就係咧呢一個最終嗰個合力噶咯喎，得唔得？明唔明先？嗱，我哋咧就其實咧頭先已經解釋得應該清楚噶啦，不過咧而家就再講一次啦，即係簡單隻船咧，呢度隻船咧，紅色呢隻船咧，就俾兩個力去拉佢啦，大家得10000嘅。咁我咧就將呢一個其中呢一支打斜嗰個力咧，就拆開做兩個力，一個咧就垂直，一個就水平嘅嚇。咁然後咧就再將呢個水平嗰個同原先水平呢一個咧即係再將佢加埋佢啦。咁變咗嚟講咧，而家咧就水平嗰個咧就係10000再加10000 cos。70度啦，咁啊即係加埋咧就係橙色呢一支啦。
咁個答案咧，你撳計數機咧就撳到係13420啦。OK， 好啦，咁啊原先頭先嗰個垂直分量咧就係呢一個啦。咁你撳計數機咧都會撳到噶啦，就係9397。咁啊而家你就再將呢兩個合成一個啊，咁咪就係嗰個合力，我哋即係叫做 F 啦。咁個 F 咧就會係等於幾多咧？個 F 咧就會係等於咧垂直分量9397嘅平方，再加水平分量13420嘅平方，再開方，咁咧就結果咧就得出16380牛頓。咁呢個就係嗰個合力嘅量值。